心心先，送上啲祝福俾佢。奪命提示3 pair 主角 Happy Ending， 希望今個星期結局篇，大家除咗關心3 pair 主角之外，亦都緊張子瑜媽咪死咗，病危嘅子瑜點算？係個女等緊你救佢㗎，我求你唔好死，我求你，你要白車嚟緊啊！吊咗我2日人啊，到底子瑜有冇事呢？冇錯，佢係有少少事嘅。咁希望佢最後冇事。佢媽咪死咗。究竟有冇人可以救到佢呢？我哋陣間就好快揭曉噶啦！單聰，究竟你係咪 final boss 啊？你見我指住佢，你就知啦。係。原本我同佢好好地嘅，最後會係點？點解會咁樣嘅呢？昌姐，係大家見到而家咧好多片段咧，都係我即係 operate 緊嘅嗰啲行動啦。得我一個啦，然後咧，我又令到大家分化啦，去拆散呢個 ASIB 啦。點解我要咁做咧？即將揭曉。Rosita， 你好似都有啲拉楞嘅喎。係啊，我好擔心丁丁啊，唔知點解佢會變到咁失常。大家一定要記住留意今晚。係啊，受咗阿媽嗰單 case 太大刺激嘅，所以會有啲諗唔開嘅行動啦，咁所以就令到雙雙好緊張，唔好意思啊。你擔心咗我好耐，擔心我幾集啊，知唔知？其實仲有個關鍵人物㗎，監製。大家除咗留意邊個係 Julie 之外，有一個好重要嘅人物，大家唔好忽略啊，就係純純小白兔啦。究竟有啲咩事發生呢？大家就要留意我哋嘅奪命提示。